Hello，大家好啦。今日我哋就會講第一題嘅 fieldwork 啦。咁啊，其實咧就前兩日嘅嗰兩條片咧，就應該會講咗第二題嘅 fieldwork 啦。今次我哋就會講翻第一題嘅 fieldwork 嘅。咁第一題嘅 fieldwork 咧，相對上考嘅嘢咧係大路啲嘅，但係都唔係好完全大路嘅。咁我相信大家可能喺平時嘅 fieldwork 嘅 topic，你可能見過主要嘅都會圍繞住幾種啦，即係今日係 C2 嘅 fieldwork。咁大家都可能會圍繞見過係幾種嘅，咁啊第一種咧就係問一啲嘅 beach 嘅 profile 啦，或者係一啲 beach 嘅 gradient 啦。咁 which 大家如果喺呢度睇翻以前嘅 notes 嘅，基本上咧好大路嗰啲嘅 data collection method 咧，我係一定教過嘅喺以前嘅嗰集片裏面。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即係完全唔識嘅話咧，咁你就自己去睇翻我啲 channel 裏面嘅片，因為最大路嗰啲方法我一定教過晒嘅。咁啊，跟住然之後啦，咁第二種咧就係問一啲嘅 sediment 嘅 composition 啦，係啦，即係啲 size 同埋 composition 嘅嘢啦。咁呢個都喺個教過㗎啦。咁第三種咧就係問一啲嘅 wave energy 嘅嘢啦，即係例如可能係 longshore drift 啊、swash 啊、backwash 啊嗰啲咁樣啦嚇。咁呢啲咧，亦都係我教過晒個方法係點樣去度㗎啦。咁最大路係呢三隻嘅。咁今次點解我會話有啲大路有啲唔大路咧？因為咧，其實今次咧就好似一個 standard 嘅 DSE 題目咁嘅，就係都係問啲 relationship 嘅題目。咁 relationship 題目咧，其實喺22年開始咧，至到咪22年係23年定係啦，23年至到25年咧，其實佢都係問呢兩個 variable 之間嘅 relationship 嘅。咁喺呢個位咧。我哋都係問緊兩個 variable 之間 relationship，咁但係咧有一個咧就當然係好常見啦，就係 sediment size，which 係其中一個即係都好常見啦。咁但係咧有另一個位就唔係好常見嘅，就係 distance from sea cliff 係啦。咁呢個可能我估大家平時學開都係學開一個 beach 咁樣樣，咁啊就冇學 sea cliff 咁樣樣啦。咁的確亦都喺香港嘅 case，大家可能比較難想像到嘅，即係喺個懸崖附近會有個海灘咁樣樣，好似好奇怪。咁其實喺外國好常見嘅。即係喺外國嘅地形咧，外國嘅 geology 下咧更加常見呢種嘢。不過喺香港就少啲，咁所以大家可能即係平時出卷咧，大部分可能出卷嘅時候都會用香港嚟做 reference 嘅話咧，就比較難會見到。咁但係咧，咁我都出咗一條咁樣樣嘅 case，因為 FEQ 佢冇話限制你喺香港要做，即係你 fieldwork 就通常喺香港做嘅，咁但係佢個 setting 冇話過一定要係喺香港度揾個地方出嚟㗎嘛。咁所以喺呢個位咁我就揀咗一個，即係我就參考咗一張，其實好似都係香港嘅地方嚟嘅，咁但係即係佢就做到係有個 cliff 喺個 beach 附近咁樣樣啦。咁啊，我就想探討下，就係喺個 cliff 嘅距離同個 cliff 嘅距離之間咧，咁隨住同個 cliff 距離越遠嘅時候咧，個 sediment size 會唔會有變化？係啦，即係會唔會係啲 sediment size 係大咗定係細咗？咁啊咁呢度咧點解要考埋 cliff 咧？我想考一個 sketching 係啦，因為其中一個咧。都係應該你哋要識嘅 fieldwork，而可能我哋之前平時可能少講到啲嘅，就係要做一個 coast 嘅一個 field sketch，咁啊 field sketch 去 sketch 一啲唔同嘅 landform 出嚟，係啦。咁所以咧我就順便考埋呢啲嘢。咁呢個就係我呢一題 set 題目嘅時候嘅嗰個 idea 啦。咁啊就事不宜遲開始解題目咯喎。咁啊佢首先問咗你 coastal area X for 呢個 geography field study 啦。咁不嬲都係講開啦，揀地方咧只係得3個 point 嘅啫，喺part one 嘅 notes 都有講㗎啦，咁如果大家唔知道嘅話，請大家翻去睇 part one 嘅 notes 係啦，即係 part one 嘅解嗰份嘅片啦嚇，咁或者係你自己睇翻學校，基本上書啊或者係 notes 嘅頭幾版一定係解呢啲嘢㗎，咁主要就3個 point 嘅啫，第一個 point 就係 accessibility，咁啊最好啊梗係有啲 road 啦，冇 road 咧就最好揀 footpath 嗰啲都得㗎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個 safety。safety 咧就睇個 gradient，咁啊其實 safety 咧通常就係喺啲rural area 或者係總之唔係 urban area 就會睇 safety 就睇 gradient 啦，咁 urban area 通常就唔使睇 safety 嘅，咁跟住第三個就係睇個 relevance， 即係會唔會有一啲嘅 relevant data 或者係 representative 嘅 data，咁啊所以咧其實個答案都係呢3個 point 嘅啫，咁啊就嗱 accessibility 佢有冇 road 咧冇 road， 但係有 footpath， 嗱有 footpath 我哋就會當係 accessibility 係好㗎啦，因為你喺呢個位咧，我哋係即其實現實中我哋好難去咁樣講話，即坦白講，你問我覺得 accessibility 咧，通常喺過往 DSE 嘅 past paper 俾嘅證據都唔係話啲好好嘅證據，即係
即係你知道現實中，如果我哋喺一個城市入面，我哋講 accessibility，咁我哋好少會係話即係有個巴士站喺隔離，咁就叫 accessibility 好噶嘛。咁所以其實呢個位咧都係一個好即係好 straightforward 嘅一個睇完咁就搭咗落去咁就算㗎。咁所以咧喺呢個位咧，其實有 footpath 你已經可以當佢 accessibility 好啦，就唔好話咩佢 remote 曬冇地鐵站冇巴士站嗰啲啦，係啦。咁啊，因為你唔 expect 呢啲 coastal level 界會有地鐵站、巴士站咁樣嘅嘛。好啦，跟住啦，咁第二樣嘢啦 ，safety 啦，有冇 safety 嘅問題咧？有喎，你睇到佢 gradient 嘅嗱，佢 gradient 咧，佢唔係全個 area 都係 gentle 嘅 gradient，而你到時經過嘅地方咧，都會有啲係一啲唔係 gentle 嘅地方。咁所以咧 gradient 嚟講咧，就應該會係唔 safe 嗰邊嘅，係啦，即係應該係 demerits 嗰邊嘅。嗱，呢邊就係 merits 嗰邊啦，咁啊呢邊就 demerits 嗰邊啦。咁啊，因為呢啲題目嘅 point 咧唔係好多，咁所以我就3分我就連 merits demerits 我都冇拆開啦。咁我就喺寫答案嘅時候，我拆翻開俾你睇啦。即係我解卷嘅時候，我拆翻開俾你睇啦。咁啊，如果冇睇解卷嘅朋友們就自己拆翻開佢啦，係啦。咁啊，最後一個 point 啊，就係有冇 relevant data 有。咁但係凡係所有講 relevant 嘅 data 咧，你都係要解釋點解 relevant 嘅，係啦。咁即係佢冇叫你解，你都要解一解下嘅。咁就係你要解釋翻就係兩個 variable，就係 distance from sea cliff 同埋 sediment size。咁有冇 sediment size of a beach 有冇咧？有 sediment size of a beach， 有沙灘就會有 sediment size of a beach 呢樣嘢揾到㗎啦。有冇 sea cliff distance from sea cliff 咧？有，因為有 sea cliff 喺度。嗱呢個位咧都係啦，每一條嘅 point 係唔同㗎嚇，你係需要喺每一條自己去 tailor 翻。根據條題目個狀況去 tailor 翻你嘅答案出嚟，就唔可以去淨係背。即係你寫完個 relevant data 咁呢個 point 你梗係可以記咗個 angle 去啦。咁但係你唔可以將個後面嗰個 follow up 嘅 explanation 背出嚟。係咁，呢個你要自己砌。咁總之我改嘅時候我就唔需要話一定係要砌晒呢啲嘢。總之我就要見到你係有寫有 sea cliff 係啦。最主要就係我一定要見到有 sea cliff 呢個 term。咁因為如果唔係你冇可能讀到 distance from sea cliff 咁係啦。咁啊，點解我俾埋1B 你咧？就係因為其實呢1A 咧就唔好睇得出個 sea cliff 嘅，你要喺1B 你先睇得出個 sea cliff 嘅。咁所以咧我就等俾埋1B 你。就所以你見到啦條題目啦，所以平時咧你見到好多時啲題目你唔係好顯眼嘅字眼，其實好重要嘅。例如係 refer to 啲咩，佢凡係叫你 refer to 嘅嘢咧，好似好唔對路。我明明問到你 area X，咁點解我唔係淨係叫你 refer to 1A 咪算？因為1A 就已經 show 咗嗰張地圖啦。咁點解我叫你 refer to 1B？因為 1B 佢提醒咗你有啲字眼你係要 include 嘅。咁呢個 technique 咧喺25年 DSE 都有考到嘅嚇，你會見到25年 DSE 嗰條 sampling method 咧都係嘅。好多人你分唔到個 sampling method 啊嘛，因為你淨係望住張地圖你係分唔到，所以張地圖唔好 provide 到你嗰個 sampling method 嘅。咁你要望埋佢嗰個 scatter diagram 咧，佢嗰個 distance from 嗰個 bus terminus 咧，你先知道嗰個 sampling method 咧會係 systematic，因為佢嗰個每個 point 之間嘅距離係即係佢哋個 interval 係相同嘅，係啦。咁呢個技巧係好重要嘅嚇，即係你一定係要望清楚嗰個 source 嘅嗰個 scribe，即係嗰個 source 嘅 range，嗰個 range 係好重要嘅，係啦。咁因為呢啲係出題目嘅時候，我哋出得嚴謹嘅話，你一定要考慮嘅嘢。咁考評局個卷咧，你一定要 assume 佢係嚴謹嘅，咁所以你係一定要知道呢啲相關嘅技巧嘅。好啦，咁跟住B 題啦。嗱咁咧就係 A 題啦，咁A 題其實都唔係好容易攞足分㗎嚇，即係我實際上我都試過改過啲卷，有唔少人係攞唔足分㗎嚇，千祈唔好喺考試嘅時候攞唔足分。如果你想 aim high 嘅話，好，跟住到 B 題咯。B 題咧就叫你 complete 個 field sketch， 就問你點樣去 complete。嗱，平時應該都係講，平時我可能喺拍片唔知有冇講過啦。其實咧好多時咧問你或者喺你睇過啲 notes 都會有睇到啦，就係其實好多時咧問你一啲即係唔同嘅 data collection method 咧，其實比起佢問你咧，其實另一個比較難嘅題目咧，即係比起佢問你嘅好處唔好處啦，其實另一種比較難嘅題目咧，就係往往就係佢問你 how 係啦，點樣去做，因為個 how 咧好多時咧係大家唔係好識答，即係唔係好識寫個步驟出嚟，係啦，咁睇下 how 咯喎，咁寫 describe the procedures of completing the field sketch in Figure 1B 啦。咁都係啦，你要做到個 field sketch，首先你要準備先嘅。咁個準備係啲咩咧？就係你要 prepare 翻個 background，有少少似2021年嘅嗰條 mapping 咁樣樣。
係啦，咁 mapping 就係你要揾翻張 base map，跟住然之後就將佢斬開咗 grid 啦，因為佢最後 present 出嚟係一個 grid 啊嘛，係啦。咁但係呢一次佢唔係 present 出嚟係一個 grid 喎，咁今次係一張圖啦，咁你就要揾翻個 base 嘅 area。咁個 base area 點樣影咧？望下條題目個 description 啊，佢係喺 size 1開始度影嘅，即係 sketch the coast from size 1。咁你就望下 size 1，跟住我哋要影到個 beach 同埋個 cliff 啊嘛，咁影到個 beach 同埋個 cliff，你應該要向北邊望嘅，係啦，即係你應該要向北邊望嘅。咁所以咧，一開始你要講翻你望嘅方向，係因為你企喺唔同嘅位置，你望嘅方向就會唔同，或者你想 sketch 到嘅嘢唔同，你望嘅方向都會唔同。咁所以你要講到你望向邊個方向先，就係望去北邊或者東北邊咁樣樣，係啦。咁呢個位我會好 flexible，基本上你係寫到一個合理嘅方向咧，我都唔會好特別扣你分嘅，係啦。咁個方向就係你一定要望到個 cliff 嘅方向，因為你見到成張圖咁大張就係 cliff。咁 cliff 喺個 size 1嘅北邊，咁所以你寫任何北邊嘅方向，其實就算你寫 north west，係啦，我都唔會因為咁樣樣而扣你分啦嚇。雖然我覺得呢個唔係個正確答案，但係你寫 north west 我都唔會扣你分。但係咁當然啦，你唔好寫咩 south east、south west、southern side 嗰啲就梗係唔好啦嚇。咁係啦，咁就最好就係 north 或者 north east 呢兩個中間嘅 range 嘅嘢啦嚇，即係 north east northern 嘅 north east 咁樣樣啦嚇，係啦。好啦，咁跟住啦，然之後啦，咁你望完啱嘅方向，你就要好似你 prepare 個 base map 咁樣樣啦嚇，similar to 2021年嘅 DSE 你要 prepare 翻一張 base map 啦。咁你要揾翻你究竟你要 sketch 啲咩 area 先嘅，咁你要 sketch 啲咩 area，咁你就 delineate， 即係 delineate 就係你要界定翻你要去 sketch 嘅 area， 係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好似佢咁樣樣啦，就係好似本身份 notes 咁樣樣啦，係啦，本身呢度份 notes 係咪講緊呢樣嘢？係啦，本身份 notes 咁樣樣啦，咁你要做 sketch， 首先你要知道你要 sketch 咩 area， 你可能你想 sketch 呢張相嘅 area， 咁嗱當然啦，個 delineate 個 area 呢個位你唔需要同佢講你要影相咁樣影嘅，因為呢個位實際上你唔影相都得嘅，係啦，咁影相呢個位反而係比較似你後期咧，如果你想 improve 翻呢個 viewer 嘅 reliability 咧，咁你就應該影翻張相去 cross check 翻去做一個 proper 嘅 reference， 咁但係總之而家我就係 delineate 咗個 area 先。係呢個就係我哋個 area of sketch， 例如好似呢一條咁樣樣。嗱呢個當然呢一個唔係即係呢一個同呢一條唔同啦嚇。咁跟住然之後我哋就再去畫翻呢一張圖裡面嘅嘢出嚟，係啦。咁跟住就所以你 delineate 咗個 area 先，跟住咧就 by observation 去畫畫。嗱呢個位係好重要嘅 observation 呢個字眼係好重要，因為 for 呢一 group 嘅 measure 即係呢一 group 嘅 measure 啦，即係睇下先。即係mapping、sketching、assessment form 呢一 group 嘅 measure 咧，全部都係 under 個 observation 嗰個 category 嗰度嘅。咁所以你見到2021年 DSE 都係嘅，佢會 collecting data by observation 嘅。所以 observation 呢個字眼係好重要嘅，係啦。咁呢個一定要寫嘅。咁而跟住咁你當然 observation 完之後，咁你就要畫翻個 feature 出嚟啦。咁你要畫翻啲嘢出嚟啦。咁你畫啲咩咧？就因為我通常 sketching 咧，我哋就係畫主要嘅嘢啊嘛。咁主要今次係啲咩？就係啲 coastal feature 會係個重點。咁邊啲 coastal feature 咧？我哋可以寫出嚟都得嘅，就係個 sea cliff 同埋個 beach。係啦。咁尤其是咧呢個位咧係提醒大家嘅，就係喺 coast 呢一課咧，其實基本上佢考得你真係要做 field sketch，佢都只係會問你一啲關於個 coastal 嘅 landform 為主嘅一啲 field sketching 嘅，佢就唔會問你話可能係附近嘅嗰啲人為活動嘅嗰個樣，即係例如佢做嗰啲咩建築啊、agriculture 嗰啲，佢就唔會咁樣樣去考你 sketching。咁所以個重點應該擺喺個 feature 度，即係嗰啲 landform feature 嗰度。咁今次你係好明顯係需要呢個重點，因為今次其實最重要就係呢個都係 B 2題會講啦，就係點解你需要呢樣嘢？就係因為我呢張地圖我根本揾唔到個 sea cliff 喺邊度。而家我想 discuss 個 distance from sea cliff and 個 sediment size 啊嘛。咁但係個問題係我喺張地圖根本就揾唔到個 sea cliff 喺邊度。咁因為個 sea cliff 係你實際上你望落去嘅，佢只係其中一個松嘅啫嘛。咁但係你喺張地圖佢唔會咁樣 show 俾你睇噶嘛。咁所以啦，你就要需要用翻個 field sketch 去 locate 翻個 sea cliff 出嚟。係啦，咁呢個 point 其實好重要嘅，係亦都係佢 so-called provide 到嘅 detail 嘅 information， 就係即係點解佢 easy to read 可以 visualize 到個 coastal landscape。咁 visualize 你做咩？就係因為你要 visualize 翻個 sea cliff 出嚟，係啦。
咁最後啦，咁當然啦，你就要做翻個 labeling 啦，係啦，即係做完 drawing、sketching，跟住你就做翻個 labeling 啦。咁呢啲 steps 就唔可以走嘅，係啦。咁循例你可以望翻呢度嗰個舊時嘅 notes 啦。咁記得唔好寫漏太多嘢啦，係啦。好啦，咁跟住啦，explain why 個 field sketch is needed in this geography study 啦。咁其實呢種題目咧，即係頭先我都講咗個答案嘅邏輯嘅。咁呢種題目咧，佢問你 explain why 咧，其實同你問個好處係冇乜分別嘅。咁當然啦，即係佢有啲 point 好處嘅 point 就唔可以寫落去嘅，即係例如咩 data collected by observation no need to learn complicated instruments 呢啲就唔可以寫落去啦。咁但係即係點講咧？即係如果我問你好處，你就可以寫 data collected by observation， 咁所以就唔需要 pre-train 你。咁但係我問你 why 咧，就呢個唔係一個原因嚟嘅，係啦。好處同原因咧就好多時都係相關嘅，咁但係有啲好處唔係原因嚟嘅，係啦。咁原因嘅話就最主要就諗翻你同個 field 嗰個關係喺邊度，係啦。咁但係呢條就應該 B2就應該相對上冇咁難嘅，只要你捉到條題目個路，你就會知道佢做緊啲咩㗎啦。咁最重要就係咧，其實我要目的最後目的就係因為我想度到 distance from sea cliff 同個 sediment size 關係啊嘛，咁所以你都要知道個 sea cliff 喺邊度先㗎嘛。呢個就最重要啦。同埋另外一個 point 就係講翻啦，就係你可以講 easy to read， 你可以講 easy 或者係 clear， 但係唔好講 low cost 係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唔係幾好嘅好處嚟，即係唔係一個幾好可以去講嘅好處啦，或者咩？我覺得 convenience 喺呢個位都麻麻嘅，係啦。convenience 有少少嗰個，即係會有少少 imply 咗你係點樣去 sample 一樣嘢。咁都係嗰句唔好避免呢個 point。雖然我以前舊時都試有寫，但係睇完2、5年 DSE 之後咧，我會建議大家喺寫 convenience 嘅時候小心啲。可以諗多幾下，你真係想寫 convenience 粒字，定係寫翻 easy to 乜乜乜會好啲，係啦。好啦，跟住去到 C 題啦。C 題咧，你叫你 draw 個 conclusion，我睇下佢點樣度個 sediment size，我都未講到佢點樣度 sediment size 係嘛？係啦。咁佢就其實咧佢就咁樣做嘅，佢就有 footpath 啦，咁佢就係1號仔 footpath 嘅1號仔，咁啊做 sketching。咁 sketch 完之後咧，咁佢行落去啦，沿住條 footpath 行落去，行到2號仔啦。咁2號仔即係佢就喺2號仔呢個位置開始咧。係啦，即係幾個 footpath 啦，咁就佢喺呢個位就 set 條 transect，咁喺條 transect 基本上就係越遠，即係同個2號仔越遠嘅位就會同個 sea cliff 越近啦。咁喺呢條 transect 上面就 label 翻4個點出嚟，咁4個點出嚟就各自做 sampling。咁咩做 sampling 咧？咁佢佢度 sediment size 嘅方法比較奇特，係啦。咁你可能會覺得有啲問題，咁啱嘅啦。你發現有問題就好啊，咁你就喺 D 題度改善佢。咁但係而家我哋先唔好理佢嘅問題先，佢個 logic 係 make sense 嘅，就係佢點樣做咧？佢就揾大粒嘅嚟度，咁佢個邏輯就係咁啦。咁應該理論上越大粒嘅嘢越多，咁咪嗰度 sediment size 應該越大咯，係啦。咁所以佢就度佢就喺每個 point 啊，即係 A 至 D 嘅每個 point 裏面咧，佢就揾咗兩邊嘅 side 咧都揾咗個 quadrant 出嚟。咁即係簡單啲嚟講，佢度咗4次 data 啦 ，both sides 2 quadrant， 咁2乘2即係4次 data 啦，就 per point 啦。係啦，咁每邊攞4個 data 出嚟，咁而每個 data 做緊啲咩咧？就係佢擺個 quadrant 喺度，咁喺呢個 quadrant 入面佢就 mark 翻一啲係大粒嘅 boulder。咁點樣去揾大粒咧？就係我望住呢張 chart，只要佢大粒過呢張 chart 嘅 boulder 咧，就叫大粒嘅 boulder。咁數每個 quadrant 裏面，即係50 cm 乘50 cm 嘅 quadrant 裏面有幾多粒呢啲咁嘅大粒嘅 boulder 啦。係啦，咁你就會發現咧A、B、C、D 有4個位置嘅，咁佢就問你draw a conclusion of 個 field study， 係啦，咁點樣去 reach 到個 conclusion 咧？先 draw 咗個 conclusion 先啦，係啦，咁 draw conclusion 嚟講咧，就應該你會發現啦 A 就應該平均係2.5啦，係啦 ，B 就應該平均係5啦 ，C 咧就如果你齋計咧個平均就應該會係9嘅，係啦。咁即係如果你齋計個平均就應該會係9嘅，咁但係咧你應該都發現咧又好唔對路㗎啦，點解無端端有15咁大咧？咁 based on 大家如果有啲敏鋭嘅直覺，你知道就要 reject 咗個即係 eliminate 咗個 extreme data 嘅。咁當你 eliminate 咗佢之後咧，就應該會係7嘅。咁而 D 咧就會係10啦。咁你會發現咧，即係話去到 D 嘅位咧，即係由 A 至 D 嚟講咧，個 number of surface boulder 就會係上升嘅。咁嗱，但係呢個位你唔可以咁樣寫嘅，即係唔可以話咩，即係你唔可以淨係寫話咩number of surface boulder 係 increase from A to D 咁樣㗎嚇。
係呢個係一定唔得㗎嚇，呢個你係冇做過任何 interpretation，咁你要去做翻 interpretation 嘅，就係因為條題目問緊你啲咩，呢個同25年一樣啦，就係好多人都唔記得做嘅，就係將個一絲你睇到個嘢就抄落去咁樣就唔得㗎嚇，係啦，你要睇翻就係條題目問緊你啲咩，條題目問緊你係個 distance from sea cliff 同埋 sediment size 嘅關係啊嘛，咁你就要揾翻究竟邊個代表邊個啦，嗱 A 字 D 好明顯代表緊就係個 distance from the cliff 啦，咁 D 就會係個 distance 就會係。即係 distance 最細就會係 D 啦，咁distance 最大就會係 A 啦，係啦。咁而個 boulders 嚟講咧，就代表住啲咩？都 boulders 就會同個 sediment size 係成正比啦。因為理論上頭先都講過啦，之所以點解我哋會用 boulders 嚟代表 sediment size，因為理論上如果你係一個 area，你越多 surface boulder，咁嗰個 area 嘅平均嘅 sediment size 應該係會越大嘅。係啦，咁嗱當然啦，你可以話有啲 exceptional case，但係呢個位你首先你要知道究竟佢可以代表啲咩先。係當然佢唔一定係最準確嘅代表方法，所以我哋後面會改善佢。但係你要知道佢代表咗啲咩先，咁你就將呢樣嘢代表嘅嘢寫翻出嚟，就係個 average 嘅 sediment size 咧就會係 decrease with increasing distance from the sea cliff。你可以調轉嘅，即係你可以 average sediment size increase with decreasing distance from sea cliff 係 OK 嘅。係啦，咁呢個位你可以調轉寫嘅，但係咧個重點係你要寫到個因果關係，都係啦。如果你淨係寫兩個 point 出嚟咧，係唔得嘅，即係你唔可以淨係寫，即係你唔可以淨係寫咩 negative relationship。你要講到邊個係因，邊個係果，即係佢係因，就係因為同個 distance 越遠嘅時候咧，咁可能個即sea cliff 其實代表住嘅係一個 strong 比較 erosional 嘅 environment 啊嘛，同個 erosional 嘅 environment 越遠嘅時候咧，咁我就會越多 sediment 做到 deposition，尤其是係越多啲細粒嘅 sediment 做到 deposition，跟住個 sediment size 咪 decrease 咯。你要將個因同果咧係寫到出嚟個關係嘅，即係你要用翻啲適合嘅句式嚟寫個因果關係出嚟嘅，就係個果啦就會 with 個因咁樣嘅，呢個係一個即係正確嘅寫法啦。咁所以如果你淨係寫 negative relationship 咧，係唔會有分㗎，係啦。咁同呢個我會同25年嘅改法係一樣嘅，即係呢一題嚟講，我就唔會用24年嘅改法。我知道24年改法就會寬鬆啲嘅，就你寫 negative 都俾分嘅。但係25年嘅改法嚟講，我會跟翻捉近少少年份嘅改法，係啦。好啦，咁跟住啦，咁你點樣去 process 個 data 去 reach 到個 conclusion 咧？咁就第一句先啦。首先你要 eliminate 咗個 data point 先啦，咁呢個要啦嚇。即係 discard eliminate 啊exclude，但係你呢啲冇所謂嘅，係啦。總之你講到係個 extreme data 啦，或者你講翻邊個 data 係個 extreme 啦，係啦。咁跟住啦，咁當我搞掂咗之後咧，咁你計翻個平均啦，都係好 common 嘅 technique 啦。就每個 point 計翻個平均啦，係啦，即係 A 至 D 你計翻平均啦。咁跟住計完 A 至 D 平均之後咧，就應該唔可以直接咁樣就完嘅，咁你就要就畫翻張圖嘅，係啦。咁呢個位有啲人可能問啦，我唔畫圖，其實我都比較到點解我要畫圖咧？因為就算好似20呢個位，大家可以望翻2020年，係啦。嗱2020年嗰一題咧，佢就問你即係佢個研究嘅 topic 就係話industrial land use 同埋其他嘅 land use。咁你可唔可以唔畫圖咧？其實可以嘅，你睇下嗰10個 point，你都會睇到 industrial land use 同其他 land use 嘅分別。但係咁最後佢哋考評局都會有2至3個 point，其實係畫翻張圖去睇翻個答案。因為畫圖你可以做一個比較好嘅 visualization 同埋去 compare 佢哋。係啊，咁呢個係畫圖最大嘅好處，所以你要畫翻張圖嘅。咁今次畫咩圖好咧？Line graph 係 OK 嘅，咁或者你用 bar graph 都得，係啦。咁即係張圖就會大概會係咁樣樣啦。average number of 呢個嘅 surface boulder 啦。如果你係用 line graph 嘅話咧，咁你就 A、B、C、D。咁你用 line graph 好處就係咧，可以 show 到咧係呢條 transit 之下嗰個變化，係啦。2.5、5、7、10咁樣樣啦嚇。2.5、5、7sorry。2.5、7、10，求其啦，呢個我就做個係啦，咁樣樣啦。咁或者係你可以畫翻個 bar graph 出嚟都得嘅，咁都係啦 ，size 啦 ，A、B、C、D 啦，咁 bar graph 就更加隨性啦嚇。
咁個分別係啲咩咧？即係 bar graph 就比較似係每個 item 咁樣 individually 去比較，咁 line graph 咧就會 show 到嗰個，即係就相對上 show 到個 change 咧就會好睇啲咁樣樣。咁但係咧，其實兩者都個效果我覺得係差唔多嘅。係啦，咁唯一咧就係唔可以用 scatter diagram。點解唔可以用 scatter diagram？因為 scatter diagram 咧兩個 axis 你都要係一啲 quantitative 嘅 variable 嚟嘅。但係今次咧而家問緊 A、B、C 呢四個 point 咧，佢唔係 quantitative 嘅 variable。如果你想用 scatter diagram 嘅話咧，咁你應該要考慮翻咧，就係你要用第二個 variable，就係你要 show 翻嗰個 distance， 即係你可能要 show 翻個 distance from 個 C clip。咁啊，由於其實呢張圖我就畫得有啲隨性嘅，同埋呢個位叫冇 scale 啦，咁我隨便畫啦嚇，例如可能你當係10米、20米、30米、40米，跟住然之後就跟住50咁樣樣啦，跟住然之後就咁樣樣啦嚇。咁你就要咁樣畫，跟住然之後你先之後我就整翻條 best fit line 出嚟。嗱呢條線咧就唔係第一下畫上去，係你後尾做 interpretation 嘅時候你先畫上去嘅，即係你跟住先睇個咩 orientation 啊，跟住睇下佢哋嗰個spread 啊，係嗰啲你係後尾先畫上去嘅嚇。呢個係人後尾紅色字係人工加工落去嘅嚇，唔係你一開始畫張 graph 原始就應該 process 嘅嘢嚟㗎嚇。係啦，咁呢個位都順便講埋啦，就係個 sampling method of 今次啦，係啦。咁啊嗱，你見到呢條我就冇問㗎。sorry，我未講完呢條，我先講呢條先，係啦，跟住再講個 sampling method。好啦，跟住啦，最後啦就係 observe 個 general trend 啦。咁係你當你畫咗 line graph 又好 bar graph 又好咧，都會睇到就係你要睇翻個 general 嘅 trend 或者 general 嘅 change 咯。係啦，咁你要做翻一個 interpretation 嘅。簡單嚟講就係咧，你會見到呢一條就考晒你，即係 step 可能你哋喺平時學開即係 step 3、4嘅嘢啦，或者係我哋即係我自己份 notes 嘅 part 3嘅嘢啦，就係做晒3樣嘢，就係個 processing 啦 ，data 嘅 processing 啦，頭兩個就係做 processing 啦，跟住第三個就係做 interpretation 啦，唔係做 presentation 啦，係啦，即係 present 翻個 data 出嚟啦。咁你唔可能淨係用個表格去 present 噶嘛，所以 that's why 你要寫翻用咩 graph 去做啦。咁跟住最後就係你要去 interpret 翻張圖佢啦。咁 interpret 嘅時候就係我哋睇啲咩，例如可能 line graph 睇 trend 係啦，咁 bar graph 都可以睇 trend 或者睇個 change 嘅 general 個 change， 或者你去 compare 翻佢哋喺唔同 distance 下個 height 咁樣樣嘅係啦。咁啊然之後啦，就即係 height of 個 bars 咁樣樣。咁你最後得到個結論就係咧，睇呢張圖就睇到個結論咧，就係當個 points are getting further away from C cliff 或者你講係我係個from point D to point A 啦嚇，咁我都接受呢個寫法嘅時候咧，個 surface boulder 就會係 decrease 啦。咁呢個就係你首先你要 raw 咁樣樣去 interpret 佢。所以咧，你會發現咧，上面嘅答案我就唔會咁樣寫嘅，即係上面嘅答案我就唔會咁樣樣去寫，因為呢個係你個 raw interpretation 嚟嘅。即係當你做完個 raw interpretation 之後咧，我可能用翻兩隻色，係啦，即係你做完個 raw 嘅 interpretation。surface boulder decrease point D to point A 就你先再得出翻個結論就係 surface boulder decrease 即係代表住個 average sediment size decrease。point D to point A 即係代表住係 increasing distance from C cliff 係啦。咁呢個位咧，你要去做一次嗰個 interpretation， 就唔可以係去一嚟就將個答案就抄落去。呢個唔係個 conclusion of field study， 呢個只係你 interpret 嘅一步嚟嘅啫，係啦。咁啊即係呢個位係，尤其是喺 DSE 你要留意就係，尤其是你 investigate 嗰個 variable 咧，唔係代表住你真係想 investigate 嗰個 item， 係啦，兩者之間你要解釋翻佢，闡述翻佢個關係出嚟，係啦。咁好多2、5年嘅考生都唔記得寫呢樣嘢，咁大家記得要留意，係啦。咁嗱頭先有講到啦，其實點解 scatter diagram 呢次唔得咧？因為 scatter diagram 你要寫個 distance from C cliff， 如果我有 distance from C cliff 我先知道嗰個 sampling 嘅 method 嘅，坦白講係啦，因為喺呢一條嚟講咧，見到我特登冇問你個 trans 係點樣 sampling， 即係去 sample 嗰個，即係 sample 個 point A 至 D， 你如果真係冇問你點樣去 sample 嘅，因為呢個 sampling 咧，你可以有好多隻答案都得嘅，即係如果我咁樣借俾張圖你可以答佢係 systematic 啦，即係睇落去好似好均等喎距離係啦，咁亦都可以答佢係 random 啦。咁亦都你甚至可以答佢咧係convenience 都得嘅喎，
因為點解？因為佢喺 foot path 開始做 sampling 啊嘛。而家你喺2號個 point，2號 point 係咩嚟嘅？就係 foot path 落到嚟個 point。foot path 落到嚟個 point，即係佢係滾個近就腳個位嚟做 sampling。咁所以搭 convenience 都得。咁所以呢個位咧，其實我去 sample A 至 D 呢個 point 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冇特登係冇俾一個好，即係我特登冇問你個 sampling 嘅 method 嘅。因為如果要問你個 sampling method 咧，我要好似2、5年咁俾多少資訊你。例如如果我咁樣俾咗你嘅話咧，你會發現咧，如果係即係 if 我張圖係咁樣樣嘅話咧，你就會發現咧。佢個 sampling 咧係一個 regular interval 啦。你會發現我就會每10米做一次啦，係啦，呢個係我要寫翻個米出嚟。咁所以咧呢個位咧，如果係咁樣寫咧，就會係 systematic 啦，都係嗰句啊 if 啊 if 啊係啦。我呢條題目我冇俾嘅話咧，你係講唔出咩 sampling method 㗎嚇。係啦，即係 if 下呢個位，全部都係 if 嘅嘢嚟㗎嚇。咁如果冇咧，我又俾第二啲指示咧。咁如果我係例如可能我 if 我係寫咧即係 A 至 D 咧係 drawn by logs 咁樣樣，或者係 determine randomly 咁樣樣咧，咁你就要答佢係 random sampling 㗎嚇。係啦，咁如果我係話係 if 咧，就係我係 collected near，即係 collected from the footpath 咧。咁我喺個 footpath 開始咁樣去度嘅話咧，咁你就要答係 convenience 啦，因為我俾咗個指示你就係我而家係特登揀啲我就腳嘅位嚟度啦。咁所以咧睇呢條題目咧。given 我俾嘅指示唔同嘅情況下咧，你應該要答嘅嗰個 sampling method 係有分別嘅。咁亦都因為我一個指示都冇俾咧，所以呢條我就冇問你個 sampling method 係啦。咁就所以咧喺呢個位咧就咁當然咧，因為我問如果你答嘅呢啲 sampling method，你嗰個即係因為答嘅 sampling method 唔同咧，咁你要答個 point 係有好大分別嘅嚇。即係例如可能 systematic 嘅話咧，個答案就比較似2、5年啦，就會係即係。咁有啲 point 都會係用即係共通嘅，即係例如 easy to carry out，咁3個都係 easy to carry out 嘅，係啦。咁第二個 point 就係佢會係一個 regular time interval 啦，即係 regular interval 啦，所以會係 objective 啦，係啦。咁因為呢個係一個，因為佢係一個 probability sample 嚟㗎嘛，咁你就可以答佢係 objective 啦。咁但係個唔好處就係你係 difficult to determine 個 interval 啦，同埋佢係唔夠 representative 啦，即係佢 present 唔到個 whole area 啦。small coverage 啦，咁你就會咁樣答啦。咁但係如果我可能問你其他 method 咧，咁你嘅答法又會有分別嘅咯喎。係啦，所以呢個位真係我認真嘅就係你要睇清楚佢嗰個 hints 俾你係啲咩，跟住你答嘅嘢唔同，因為當你答嘅嘢唔同咧，你全部嗰啲 sampling method 你答嘅嘢就會唔同晒㗎啦。咁例如可能 random sampling 咁樣樣，咁 random 嘅好處就係都係啦，會有 easy 同 carry out 啦。咁 easy 同 carry out 基本上算係相對上算係最無敵嘅答案嚟㗎啦，係啦。咁而唔好處咧就係佢會個 coverage 係細啦，係啦，咁但係咧佢都係 objective 嘅嚇，因為佢呢個位佢係 randomly 咁樣抽出嚟㗎嚇，咁所以佢都係 objective 嘅，係啦。咁當然佢個唔好處就係佢 coverage 係細啦嚇。咁係咪呢一條咧？佢抽到好似 systematic 咁樣樣咧，你又唔可以話佢即係你又唔可以話佢係即係集中咗喺邊一邊咁樣樣嘅。即係如果佢最後如果佢可能抽到佢可能即係如果佢可能抽到係咁樣樣咧 A、B、C、D 咁樣樣咧，咁你都仲可以鬧佢話佢可能 concentrate 咗喺個 transit 嘅邊一邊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呢一次嚟講，佢咁樣抽出嚟嘅話，你就唔可以咁樣鬧佢嘅。好啦，咁如果問你 convenience 咧，咁你又答個 point 又有唔同嘅喎，係啦。咁 convenience 嘅話咧，咁佢都會係 easy to carry out 嘅，
咁但係你今次就一定唔可以講佢係 objective 㗎啦，今次你就會係 subjective 或者係 statistically biased 㗎啦，因為今次咧佢係一個 non-probability 嘅 sampling method 嚟嘅，即係佢係 non-probability 嘅 sampling 嚟嘅，咁所以咧你係唔可以咁樣講佢話係啦，即係佢係一個 non-probability 嘅 sampling 啦，咁所以你係唔可以講話佢係咩 objective 㗎啦。咁你就要答佢 subjective 或者 statistically biased 㗎啦，係啦。咁當然啦，都係啦，因為佢抽出嚟嘅結果好似 systematic 咁，所以你又冇得喺嗰個抽嗰個位置鬧佢。咁如果佢抽出嚟好似上面呢個咁樣圖，即係例如可能佢抽到係咁樣樣嘅話咧，咁你當然你有嘢可以講下佢啦，同上面講法一樣啦。咁但係如果佢係抽翻出嚟好似而家第一張圖咁樣，你又冇得鬧佢。咁所以咧就喺唔同嘅情況下咧，你係有唔同嘅 point 你要講㗎嚇。咁所以就我會話大家要小心啲去即係睇呢啲唔同嘅題目咁樣樣。係啦，咁呢條片咧就會先講到呢度，啲題咧我就會喺下一條片度講。